我全咯，佢唔使個個都咩嚟嘅你？唔使個個行過都吸啖氣咯。我都滿㗎，呢個。好，佢呢個啱咗。可以問啦。唔寫封套。唔寫封，可以問。係啦，呢度要攞嘢唔使做。問你使唔使俾啲我話？唔使。坐後邊，坐後邊。車先，你都用英文喎。阿姨收上唔到，你咁犀利而家兩個，做咗西人喎兩個。三腳貓公仔。我話你而家兩個你唔好講中文啦，你哋兩個用英文溝通啦而家。係啊，按照俾樣咯啲人。借出嚟㗎。係啊，呢個有啊。我知道有個西人啊嘛，所以佢出啊佢呢啲 pose。平時冇諗過。係啊。我有得講啊，對住啲飛嘅飛嘅，大家都有飛飛嘅。你想要咩報紙都有。我買咗即日嘅又有，上日又有。我而家冇得攞，我自己買嘅。我唔用嗰個嘢訂，可以拿價你家姐。好邊啊？呢本咩啊？係啊。嗰次你家姐同我攞報紙，佢話佢又唔知冇講，又唔知漏咗一下賣咗先，即係你都唔會走嚟。即係麻煩咧，啲人報紙就俾翻10蚊你去買啦，就俾翻10蚊你。10蚊嘅。上邊啦，大把位上邊嘅叫做訂啲報紙係唔係啊？你説話你家姐聽我講，佢家姐同我講咧，我第日落去即刻收禮人講，睇下我咧攞翻錢。唔係啊，嗰日佢嗰個老婆咧就好好嘅，就即刻走去買一份拎上嚟我屋企嘅，佢拍門俾我啊！佢特登走去買一份。係啊，即係佢老公咧就俾錢你家姐聽，係啊，個老婆好好㗎，即刻就走去唔知邊度買一份翻嚟，佢知道我屋企喺度住啊嘛，攞到上嚟俾我，你唔好意思啊，係啊，冇位啦上嚟，係咯，咁單俾你家姐咁我聽到，誒俾錢你嘅，係啊，有位有位。你家姐翻嚟叫佢退下錢啊，啱未？退嚇？叫佢退錢啊？退錢我俾個月頭就俾錢佢，俾1個月錢佢㗎嘛。咁啊過咗成10日，我叫佢即刻唔做，我叫佢俾翻錢。因為佢啲成數。係佢做得咩事？嗰啲係中文 OK 嘅，英文咧又瞓覺啫嘛，朋友。喂，有幾蚊晚喎？我今日瞓唔好諗過揾瞓覺喎，瞓覺。係啊，教黃金。
跑馬嗰日冇㗎。有時到夜晚都有，好奇怪。9點鐘開工，10點鐘收工，佢就可以又食飯又瞓覺。而家冇。而家得翻啲部車啫嘛，好多都係咁樣。點解啦？晚屋啲人上去，晚工開又夠瞓。嗰邊係另一邊咯。係啊，到個出邊呢個係佢見到細車就去左邊。唔係啊，都話呢邊係去左邊，我哋去右邊啊嘛。嚇？左邊全部都高㗎嘛，佢哋全部都係。冇位落翻嚟啊！冇事啦。嗰邊因為佢有。太太一家出嚟，我佢哋出去食飯，夜晚啊，你可以唔使飯。係啊。你呢邊就係去左邊，而家我哋呢個右邊。係啊，呢度有啲都去右邊嘅。有啲都係我哋，有啲都係右邊嘅。兩個都有㗎，嗰度都就要10八線。你青衣點轉啊？我咪出邊就新翠到中華，因為夜晚行開，我嗰日翻到嚟，可能即係台灣自己少少唔想揀。去中華嗰度，你喺嗰度，你台灣冇食過你咩？嗰度幾嘅都有。嗰度真係好難講。因為你嗰條好快，嗰幾日好似好多白鴿對飛機翻到嚟。咩例根本就跟住直去係香港嚟㗎嘛，好似4個站都有4個站。喺嗰度落咗車咪，因為好多啲咯，如果你我唔記得咗，中環就一直落去呢度，即係翻到我哋翻到都係咁難，因為茶餐廳中環轉翻嚟都係4站。有味嘅，食過未？我今日少咗人喎，唔知點解。我哋上次去都好多人㗎嘛，有啲搭咗上嚟。都成寨，好雜嘢。大二200幾200蚊嚟緊差唔多啦，佢又燒得幾好啊！同埋有時自己開頭唔識咯，開頭唔識，跟住燒啲嘢好硬咯，以為睇係唔得嘅，原來攬就得嘅。好耐啊，環球車佢呢個商場都好新做嘅入去。係啊，我哋飲個茶啦，唔記得。唔係呢度，我呢度㗎，嗰邊就我哋嗰邊嘢都冇㗎嘛。上一次冇啊，呢度買手有買。呢度得茶。我發覺啦，佢因為係隔咗後面起嗰條天橋啊，佢遲啲會起條天橋入去。遲啲啦，等多5年。呢度都唔關我事啦，都唔用幾多嘅。幾年咧？入廠係再送公司，嗰前日收過咩啊嘛？我哋出邊嗰條路，出邊就嚟左手邊嗰度，係咪左手邊？回翻嚟，喺度搶人嗰個。跟住
但行上好辛苦，行上好辛苦。我以前下過去行上都得㗎嘛，我係行，跟住轉過嗰邊再轉再兜啊，今次你有買咩？我都前嗰幾次你冇去㗎嘛，我唔知一兩次咯，不過我有去你又冇去咯，緊要下一個出幾年咯。咁啱嗰幾日啊，冇生日啊，次次都撞到嘅，冇生日，呢個就唔舒服啦。冇辦法，走翻出嚟，咩唔係收得多？唔快㗎啦，我有仔喎，可能多啲啊。咩就係嗰啲嚟㗎？好遠嘅嚇。呢度嘛，呢度都係。點解就比你哋更加啦？係可能佢都遲多5年，我都話其實起多啲啦。呢幾個自己搭就係喺度。唔知喎，可能好靚啊！外面嘅可能越嚟越靚，就係睇下你哋覺得咁樣用 check 佢。係啊，有渠喎，駁好晒嘅。市渠咁駁咧，我都落去。即係你唔習慣，即係下喐手啊！我唔得。
唔可以去轉都得啊？當人攞咯，你真係要當人攞咪得咯，啲油啦，唔係啊，係啲油啦，攞 set 人睇下俾我。出面都500幾啦，300。咁多啲錢嘅喎，網上。咁塞車嘅都係大把位啊，上嚟啊！大把位。呢度分都有㗎。可能俾架巴士嚟去10巴仙，大把位呢邊啫。因為嗰邊係10巴仙添嘛，嗰度有個10巴仙去10巴仙。有位啊，後面。唔係喎，而家你邊溝？死咗都要而家。咁你再搭翻柴灣咯。柴灣我都唔喐，點都唔喐。如果你唔要咧，其實有啲咧，你就你唔使特登 share 俾我買咗啦。我睇我睇要我去頭先又俾錢，我之前頭嗰3個月嘛，之後60蚊咁嘛。你記住卡咯，嗰度好在係1個月6個月期，你一撳唔輸其他嗰啲啦，卡你自己卡到啦，卡到。全部落晒㗎啦，聽日我哋要等翻上翻落翻去查翻。邊個落位啫？因為你落車都方便啲。再切咗啲鐵馬啲整過嚟喎，嗰陣時爛地嚟喎，條路就窄咗。整過嗰啲路，呢度嗰陣時條路幾窄嗰啲唔知啊，啲人落完車佢要跑過去啦，幾十年都唔死得，幾十年都唔死我，所以整得咁咯。我哋收工嘅時候，我哋有㗎啦，大家都要睇啊！哎呀，所以見到即係邊個環境啊？得唔得啊？呢啲唔怕㗎。你省嗰啲啊嘛，搞到後車嗰邊啱咗就我咁嘅年紀啊，6號位都唔識嘅，不過咧你部車買咪上啫，你慢慢睇個路徑咯，路徑你。因為呢個寬落咧，應該都冇乜問題。
冇問題嘅，冇問題㗎。膽量嘅，板板啦，板啲人講膽識嘅，公車真係講膽識㗎，喺好似都見過，學車嗰個學生咧，咩地方？对呀，都是要回去台湾那边再上来。知道啊，刚才他不会吃啊。转左啊。妈说他刚才應該可以做翻中嚟㗎嘛。即係邊有嗰個人啲水嘅嗰啲。啊！嗰啲大師水，嗰啲喺屋企嗰啲大嘅嗰啲。而家坐好頭咯，坐車中間又得，係咯，喺中間唔好咁遠啊！坐中間行地啊，唔好咁遠嘅。近下地啦，唔使行下地啦。邊個上去啊？